สวัสดีครับ，又係拖肥巴。今日星期日啦，咁嚟咗都有10日有多啦。咁就冇特別拍好多片啦，因為其實即係我哋而家嚟嘅時間比較長啲啦。咁我哋亦都唔會話好不停去啲新嘅地方啊咁再加上譬如有時我哋有啲朋友過嚟啊，得幾日啊，咁我哋通常都會要去咗啲即係必去必食嘅嘢啦。咁譬如我哋而家好似 Fan Time 啊，或者係榮泰啊嗰啲，我哋都可能都係即係同佢哋都會食一轉。咁變咗其實我哋又唔算好多即係新嘅會揾到啦。咁重複拍我亦都無謂啦。咁所以我哋就冇乜特別出好多片，冇之前出咁多啦。咁嚟咗呢10日咧，咁我哋有啲嘢即係想你當報告下啦，或者總結下啦。咁第一樣嘢咧就係我哋之前喺度睇嗰個示範單位咧，咁終於拆啦。咁我頭先食完早餐翻嚟咯，見到已經差唔多拆到平晒咁噶啦，已經。咁我之前拍過有啲片係佢之前拆嗰個情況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嗰個泳池嗰度。咁泳池嗰度咧，我哋兩個位曬太陽啦。出邊嗰個位咧，最近我都冇去出邊嗰度曬，因為第一就好曬啦，第二就係佢啱咧有條嗰啲大嘅繩啊。因為應該係調咗啲工人落去維修個外牆，咁一路陸續都開始喺度做緊嘅。咁大致上係咁，我見佢一路都整緊㗎啦。咁另外就出邊整咗個好靚嘅燈啦，喺我哋個大廈嗰度 Origin 嗰個標誌嘅。咁我呢個都係幾好嘅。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講關於我哋翻入嚟住之後，即係呢10日有啲乜嘢特別嘢要處理咧。咁第一樣嘢咧，發覺咧呢個天氣開始咧，可能有少啲小昆蟲，咁包括隻蟻啦，同埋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呢度有人有外賣咧，我見到出邊都會有啲曱甴仔，咁佢好細隻嘅。咁我哋之前已經買咗2個藥咧，我覺得都幾好嘅，咁就係呢2支。咁佢有分蟻同埋曱甴嘅。咁我其實蟻咧，我之前已經用過，已經證實咗成功。我唔記得有冇拍過片啦。咁就騎樓嗰度，我哋成日有個蟻路咧，好似即係大遷徙咁喺我出邊嘅。咁結果我就擠咗2滴喺度咧。咁然之後咧，你發覺咧嗰啲蟻會走埋去黐住嗰啲嘢，跟住轉頭就冇晒噶啦。咁就跟住之後就冇再有蟻啦嗰個位置。咁今次我哋有蟻嘅位置好奇怪喎，即係唔係可能你諗住喺廚房咁，唔係，咁竟然喺梳妝台嗰個位。咁我懷疑喺我唔肯定係咪喺騎樓入嚟啦。咁後尾咧，我哋滴咗2-3滴喺嗰個位之後咧，咁就嗰日就突然間有幾隻蟻，每次都係1-2隻，跟住去到5隻咁，即係突然間走咗20-30隻黐晒喺嗰度。跟住我哋由得佢啦，因為即係佢個指示係咁嘅。咁然之後就第日就走晒啲蟻啦。咁之後我哋留咗嗰啲一滴滴喺度1日之後咧，我哋就抹咗佢。咁跟住到而家咧，後尾嗰幾日都冇再有蟻出現。咁曱甴嗰我哋就滴咗喺個門口嗰度，因為我哋其實都係比較相信佢係喺個門口度。咁其實我哋黐咗一條嘢喺度咧，避免啲塵啊啲嘢入嚟，但係都應該可能都阻唔到佢咯。咁就第二樣嘢呢個啦。咁跟住仲有一個咧，就係講翻之前地震賠償嗰個支票嗰個問題。咁咧就我哋收咗啦，兌換咗啦，入咗票啦，錢都使埋啦。咁跟住因為對最近啲泰幣嗰個兌換率好差，咁我哋都冇再特別好長。咁多數我哋散銀嗰啲咧就用咗八達通個 app 去俾錢。咁其實多數地方如果鋪頭咧，多數都 OK 嘅。咁就避免袋啲散紙啦。咁其他唱錢嗰啲就暫時今次都冇乜點唱。咁就嗰個支票咧，亦都見到有啲朋友開始陸續出咗嚟啦。咁我哋見到有個情況就係有部分朋友咧，佢哋其實係開唔到戶口，或者個戶口俾人哋凍結咗。咁咧嗰張票係唔知點算嘅。咁我暫時以我所知收到嘅消息就係佢如果佢幫你電匯嘅話咧，就好鬼貴個手續費。咁所以咧就我諗一個方法，唔知得唔得，咁就應該問緊就係到底可唔可以？譬如我香港有外幣戶口，到底可唔可以入到呢張票咧？我唔係好肯定得唔得，因為唔係好熟。不過呢個係我暫時諗到有機會可以行嘅方法咯。咁樣
之後仲有就係有都陸陸續續收到有啲朋友啦，即係我哋而家自己玩開嗰幾個朋友就係即係會成日過嚟啦。咁其實都 so far 都好滿意呢邊嘅情況嘅。咁但係因為其實亦都有啲朋友咧，可能喺疫情之後可能冇咁有興趣過嚟啊，或者可能有其他原因啊，甚至乎可能我去玩嘅地方變咗唔喺呢度啦，可能我可能係中意揸車返大陸，或者我已經甚至乎移咗民，或者我已經喺第二個地方居住啦，咁可能都會賣呢度啲樓咯。開始就收到有啲咁嘅信息，我估咧都唔會好難嘅，因為我自己覺得啦，呢一棟嘅入住率都算高嘅，因為佢個價錢唔算好貴。咁即係你當賣下廣告啦。啱啱有位朋友仔咧，就喺我Markase嗰度嗰條片，啱啱嗰度留咗言嘅。咁佢就想賣25樓個單位，咁就38萬，但我冇問到大細啦。咁我等緊佢覆。如果有機會，你哋有興趣咧，可以喺嗰度留言嗰度繼續再問啦。咁另外仲有一啲朋友都係有興趣想買嘅，咁都可以即係有，我唔介意大家喺我啲片度留言，跟住揾下有冇適合嘅買家。咁但我自己就暫時冇朋友會再買，因為要買嘅都買咗，要租嘅亦都租咗啦。咁樣，咁如果真係買唔到咧，我覺得如果唔等錢用嘅租，可能都係一個好辦法嚟嘅。不過可能要揾 agent 幫手教。我見到呢度個即係入住率都真係好犀利，即係相對其他地方佢都即係啲人都係出入嘅。咁跟住就到講上次裝修嗰度啦。咁我啱啱都有朋友裝修翻，即係維修翻嗰個屋企。咁我見到即係整出嚟個效果幾好，嗰個相都幾好。咁我估計呢度如果要咁樣整咧，佢真係好認真咁樣鏟晒嚟整咧，都係唔係簡單嘅。咁但係如果你放租嗰啲，我相信都需要係咁做咯。咁因為如果你又裂痕又成，好難租出去嘅。咁反正嗰啲錢都係賠翻嚟嘅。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咁如果好少嘢嘅，好似我哋咁嘅，可以 hold 一 hold 先咯。跟住到時一次過有咩再整埋啦。咁大致上今次係講呢啲啦，都係報告下個情況啦。講翻呢邊嘅嘢啦。咁順手又講下車啦。車係我嘅車本身咧，我架 CKXL 每個月都要買數據嘅。咁今次我就因為我有12日會喺泰國啦，3月份。跟住另外月尾仲有幾日喺韓國，所以我就得半個月。咁我今次就冇買足2 G 數據，因為平時我買2 G 嘅，今次就買咗1 G。咁就翻嚟睇下應該 O 唔 OK 啦。咁我認為其實慳又唔係好多，得慳10蚊鬆啲。咁不過就即係反正都係唔好浪費啦。咁佢又係要求我逐個月買嘅，咁我就逐個月視乎情況咁去選擇啦。咁大致上係咁多啦。咁另外而家我仲有2件事，應該仲會拍多2條片嘅。一個就係我自己有個計劃啦。另外一樣嘢就係買咗樣好嘢，咁我都係測試中。咁我暫時都係感覺唔錯嘅。咁我另外再睇下揾多少少資料，跟住先至拍埋嗰條片。咁大家有興趣就留意下啦。咁希望留言嗰個朋友仔交快啲買得到啦，想買嘅就買，想租嘅租得出啦。今日係咁多，拜拜。